Hello，小朋友，又係 Vicky 老師啊！今日咧，我哋咧有一個題目喎，叫做無聲嘅應對。你有冇試過好似圖中嗰個唔開心嘅手指人咁樣啊？俾人講嘢，嗰啲咧會傷害到你嘅嘢，你會感到唔開心咧？今日咧，我哋就睇下聖經其中一個人物，當佢遇到咧，人哋去講一啲唔好會傷害佢嘅嘢嘅時候，佢點樣去回應，而神係悅納嘅喎。今日嘅經文呢，係喺舊約一卷叫做尼希米記嘅書卷嗰度㗎。唔知你有冇聽過尼希米呢個人呢？尼希米呢係神嘅僕人嚟㗎，佢出世嗰個年代咧，曾經係有打仗嘅時間噶喎，所以咧，佢本來居住喺神為佢預備嘅國家，但係佢嘅國家被滅亡咗啊，所以咧，佢同埋屋企人同埋其他同族嘅人都搬咗去被擄到去波斯王國入邊去居住喎，而嗰陣時尼希米咧。佢咧係做咗一份工作叫做黃酒精，將呢一啲酒咧係攞俾波斯王去飲嘅。佢同波斯王其實都有一個幾好嘅關係㗎。喺佢咧一直喺度做黃酒精嘅工作嘅時候，有一日佢聽到自己嘅同胞佢哋喺度講嘢，喊住咁話：我哋咧以前住嘅地方耶路撒冷被滅亡、被摧毀咗啦，已經變成一個廢墟啦。喺對於佢嚟講，嗰個係一個出生嘅地方，係好有紀念價值嘅地方，而家變成廢墟，佢就好傷心、好傷心啦。而佢嘅傷心咧，亦都俾波斯王發現咗。於是波斯王就關心佢嘅時候，尼希米就將呢個耶路撒冷城被變成廢墟嘅呢件事話咗俾波斯王知，而且咧佢仲祈禱，同神祈禱完之後咧，就同波斯王講：我好想返去耶路撒冷去重建啊！因為咧有着神嘅保護、神嘅帶領，所以波斯王就願意支持尼希米呢個嘅計劃，就讓咧佢可以返去就揾一班嘅人，同埋準備好所有嘅材料返去耶路撒冷啊！我哋今日咧睇嘅故事就係尼希米同埋佢係猶大嘅所有嘅同胞，願意返去重建耶路撒冷嘅同胞咧，一齊返去耶路撒冷重建嘅呢一個嘅故事。準備好未咧？準備好，我哋一齊睇下佢哋返到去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哋點樣去重建聖殿咯噃。尼希米記第4章，參巴拉聽見我們建造城牆就發怒，非常惱恨，並嗤笑猶太人。他對他的弟兄和撒瑪利亞的軍兵說：這些軟弱的猶太人做什麼呢？要為自己重建嗎？要獻祭嗎？要一日完工嗎？要使土裏的火燒過的石頭再有用嗎？亞捫人多比亞仲喺一旁話：佢哋所修造嘅城牆就係狐狸上去都會崩裂啊！呢個就係尼希米講噶咯。尼希米向神祈禱啊！我問嘅神啊，求你垂聽啦，因為我哋被藐視，求你使佢哋嘅誹謗歸於佢哋自己嘅頭上，令佢哋喺被擄之地成為掠物，唔好遮掩佢哋嘅罪孽，
唔好令佢哋嘅罪惡喺你面前逃去，因為佢哋喺修造嘅人面前令你發嬲啊！就係咁，我哋即係尼希米同埋佢一班願意重建耶路撒冷嘅人，我們修造城牆，整個城牆就連接起來到一半高，因為百姓一心做工。呢個就係我哋今日睇嘅故事啦。你明唔明白呢？我哋呢度有幾張圖畫啊，同我哋一個故事嘅背景同埋我哋今日讀嘅經文有關㗎。你會唔會知道邊一幅係第一幅，跟邊一幅係最尾嗰幅呢？我哋試下俾少少時間你去將呢幾幅圖畫排次序啊！哦，好，我哋開估啦。第一幅梗係認識尼希米啦。尼希米有份工㗎嘛，佢喺波斯嘅王國度做黃酒，正攞酒俾波斯王飲㗎喎。跟住係邊個啊？跟住尼希米聽到咧，啲喺猶大返嚟嘅人呢話俾佢知，耶路撒冷城被摧毀啊，變成一個廢墟啊，好傷心啊！跟住佢嘅傷心咧，俾波斯王知道咗。尼希米咧有同神祈禱，跟住就好勇敢咁樣同波斯王講：我好想返去耶路撒冷重建聖殿、修補城牆啊！而波斯王有着神嘅感動同帶領，就同意咗尼希米嘅計劃，就俾佢咧準備好材料，集合可以願意返去耶路撒冷嘅人，一齊返去耶路撒冷修補城牆喎。跟住發生咩事啊？跟住就到我哋今日讀嘅經文咯。佢哋修補城牆咧，喺做嘢嘅時候，有人反對啊！唔得，係呢啲反對嘅聲音，其實咧就係喺嚟耶路撒冷城附近嘅人反對嘅聲音啊！唔單止有一個兩個，而係咧有唔少嘅人都會話：係啊，你修補都冇用啦，佢都會再冧噶啦。但係咧，尼希米並冇因為咧呢啲人去笑佢哋，同埋話佢哋咧而灰心喎。佢仲有咩啊？佢同神祈禱啊，佢求神幫助啊。佢話俾神知佢唔開心啊，因為咧身邊好多嘅聲音，佢話咧佢呢個計劃唔會成功噶。但係咧，佢雖然唔開心，佢都依然咧係同所有嘅參與呢個重建城牆嘅計劃嘅人咧，都好一心一意咁樣去一直咁去忠心去做喎。所以最後佢哋真係成功啊！佢哋咧完全做返好呢個嘅耶路撒冷嘅城牆，可以咧令到咧呢個嘅地方唔再變成廢墟。我哋咧有一個嘅經文，有一個嘅金句，我哋要記住，我哋要學習尼希米咁樣，
祈禱喎，我哋一齊讀下呢一節嘅金句。一二三，我們嘅上帝呀，求你垂聽，我們被藐視，求你使他們的毀謗歸到他們頭上。尼希米記4章4節。呢度係講緊咧，當尼希米遇到俾人話、俾人睇小、俾人取笑嘅時候，佢雖然好唔開心，但係咧佢冇大嗌大叫，佢冇出拳頭喎，佢反而係同天父爸爸祈禱啊！佢同天父爸爸講：呢班人喺度笑我啊，笑我哋啦，佢覺得咧我哋唔會成功啊！求你咧去讓佢哋咧去，如果佢哋有錯嘅時候，唔好令佢哋咧繼續傷害我哋啊！好。我哋咧睇下今日經文讀完之後有咩小故事可以令我哋加深今日嘅學習先。咦，有一個爸爸、一個小朋友同埋一隻狗仔喎。女孩子叫瑩瑩啊，原來爸爸問瑩瑩啦：喺學校返學過得點啊？汪汪汪汪汪！佢哋全部都行緊喺公園度散步啊。瑩瑩話俾爸爸知。今日喺學校發生咗一件事啊！我哋食午飯嘅時候，有位同學講咗句粗口啊！我有禮貌咁樣去叫呢位同學唔好講㗎，要小心講言辭啊！唔好咧再講呢類嘅粗口。但係呢位同學好嬲，好嬲，好嬲，唔同我講嘢，仲咧喺背後同其他同學講我嘅壞話啊！我根本都冇做錯事，但係咧佢哋就喺度笑我，瑩瑩喊啊！突然有一隻好大嘅狗，哇！點樣喎？呢隻好大嘅狗狗不停咁吠佢哋養嘅呢隻小狗啊！呢隻小狗嚇親啊！跑到咧，連爸爸都捉唔緊條狗繩啊！瑩瑩就嗌啦：可可返嚟啊！但係可可咧驚到周圍走喎，佢仲咧因為咧太驚啦，條狗繩咧箍親佢，跟住佢令佢咧去活動咧都喐唔到喎。瑩瑩咧就即刻咧去趕走嗰隻大狗啦。可可唔好驚啊，我會保護你㗎。爸爸咧終於抱返可可喺度啦，幫佢咧解開條狗繩。爸爸就同瑩瑩講啦：你知唔知啊？當嗰隻大狗攻擊可可嘅時候，可可好驚，就好似我哋咁，人哋蝦我哋嗰陣時，我哋都會驚，我哋都會唔開心㗎。但係咧，因為咁樣，頭先可可咧就太驚，令到自己咧都俾條狗繩咧箍實晒自己隻腳，同我哋一樣啊！我哋咧遇到呢啲情況驚嘅時候，我哋嘅表現都會更加差噶。你記唔記得之前我哋讀聖經有讀過尼希米嘅故事啊？佢喺耶路撒冷重建城牆嗰陣時，身邊都有好多嘅聲音話佢一定會失敗噶。但係尼希米冇反駁啊，佢咧同天父祈禱喎，然後佢繼續好專心咁樣去做佢一早就計劃好要做嘅事，就係修補城牆啦。天父爸爸咧係將一切睇在眼內。佢咧係保護咗尼希米，亦都咧幫助尼希米咧好順利咁樣用好短嘅時間就完成咗重建城牆呢樣嘢，令到咧其他嘅人見到
佢哋唔係做唔到㗎，佢哋見到咧尼希米佢哋成班嘅人好成功咁樣去重建咗呢個嘅城牆。妍妍就話啦：我記得呢個故事啊，就好似我哋會保護可可，唔好俾嗰隻大狗傷害咁樣。爸爸就點頭話啦：係啊，當我哋做上帝想我哋做嘅嘢，而遭到其他人笑我哋，話我哋一定會失敗嘅時候，我哋可以同天父爸爸講，我哋可以祈禱㗎，唔好咧用自己嘅方法去面對。天父爸爸係會幫我哋去保護我哋，帶領我哋去完成，讓嗰啲人咧會自食其果㗎。好，聽完小故事咯噃，唔知你咧最近有冇都遇到呢個嘅好似瑩瑩咁嘅情況呢？有啲人講嘅說話或者啲行為讓你唔開心，令你覺得佢會笑你會失敗，笑你做唔到咧。你可以咧將呢樣嘢同天父爸爸講噶，讓你嘅擔心、你嘅不安、你嘅傷心都話晒畀天父爸爸知。天父爸爸係會聽我哋嘅祈禱，會幫助我哋唔好咁唔開心噶。我哋一齊祈禱啊！真係天父，好多謝你今日畀我聽到尼希米嘅故事。求你賜力量畀我，好似你賜力量畀尼希米咁樣，讓我能夠做你討你喜悅嘅事。就算咧人哋會批評我，人哋會話我，會取笑我，我都能夠好似尼希米咁樣一心一意咁樣去做，因為我相信你係我最好嘅保護者，你係我最好嘅避難所。謝謝你，每一日都與我同在。謝謝你聽我嘅祈禱，亦都去帶領我、保護我。禱告係奉主以得聖名字祈求，阿門。我哋再讀一次今日嘅金句，我哋學習尼希米嘅祈禱。一、二、三。我們的上帝啊，求你垂聽，我們被藐視，求你使他們的毀謗歸到他們頭上。尼希米記4章4節。再讀多次，一、二、三。我們的上帝啊，求你垂聽，我們被藐視，求你使他們的毀謗歸到他們的頭上。尼希米記4章4節。我哋下次再一齊讀聖經啊，拜拜。